我哋攞咗呢個 National Trust Property 嘅入場券啦，我哋去呢間屋先啊。咁呢個大宅咧，佢就有個好似護城河乜嘢啦，跟住呢度行入去咧，就係個花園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去個大宅嗰度啦。好好天啊！今日個花園有個小小嘅花園，呢啲就係紫藤，好靚嘅。如果5、6月嘅時候我嚟過，咁就有啲格仔嘅花園，我哋就陣間由呢度入去參觀啦。咁咧參觀咧係要攞呢個飛嘅，咁我就係攞咗2點半至2點45分飛，咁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先。呢度咧就有啲義工咧會收飛嘅。好啦，一入嚟呢度咧就有一個 pantry，即係類似士多房咁樣擠晒啲以前嗰啲煮食用具咁樣啦。咁咧有個義工喺度講解緊，呢度就係以前嗰啲台啦，同埋嗰個啲餐具啊、爐具咁樣啦。呢個鐘我想講係 work 嘅，佢個時間咧同而家係一樣嘅。我俾大家聽下啲聲先，聽唔聽到啊？呢啲窗咧唔係就咁一隻窗，上面有晒一啲花紋喺度嘅。雖然係升高機城啦，以前個年代比較凍，但係真係好靚咯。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 sitting room，有一個好大嘅火爐喺中間啦。如果坐喺度傾下偈、飲下嘢，真係好舒適啊！英國人咧好中意有個火爐嘅，其實我都明點解，因為我去過有個 local friends 嘅屋企啦，佢有個啲火爐咧，其實佢點着咗啲柴火嘅時候咧，真係好暖、好舒服咯。呢個咧就係嗰個 dining room 食飯嘅地方啦。不過睇翻個講解咧，就話個主人 Mr. Walker 就覺得呢度太暗，之後就搬咗去隔離個 drawing room 嗰度食飯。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幾舒服啊！呢度睇完地下，我哋就行上去樓上度參觀下先。呢啲牆咧真係好古色古香啊！因為呢啲木咧，呢啲咧就係以前要嚟起屋嗰啲結構木，加啲 plasterboard，以前嗰做法。望下先，連個走廊嘅角落嘅窗都係有啲 rose 嘅裝飾喺度。好多咧呢啲大宅咧都會有個 chapel 喺個屋入邊。咁而家就有義工講解緊咧嗰啲 printing 係幾時畫咁樣啦。咁行下咧就見到呢個咁嘅窗咁嘅嘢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好奇，究竟點會擠咗喺度？咁個義工就同我講話咧，呢個窗本身係喺個走廊嗰個位度，跟住個主人覺得太暗啦，所以就拎咗落嚟。咁呢個窗呢度咧，下邊呢幾個人咧，個義工就話係莎士比亞沙翁其中一個作品嘅一個場景，就係 Hamlet。咁因為沙翁嗰啲作品其實都唔係太開心，我都冇乜睇，但我知道呢個作品啦。咁係啦，咁就係本身呢隻窗已經打爛咗噶啦，但係就有位女士咧，佢嘅遺願啦，即係佢遺產咧，就寫明就係想用嚟修復呢隻窗，咁所以變咗咧，大家再仔細啲睇翻咧，其實入邊好多嘅裂痕啊，有啲可能係爛咗啦，有啲可能本身佢係有啲鐵 hold 住咁樣啦，咁所以都真係幾靚同埋幾特別咯。我第一次見呢一隻咁樣嘅窗咯。呢隻窗咧就特別新咁樣嘅，咁呢度咧就都寫咗話咧，其實係呢隻窗嘅保育咧係可能係接受一個遺產嘅捐贈，即係同頭先嗰隻窗一樣，咁即係有啲英國人係會將佢遺產捐贈去保育呢啲嘅 property 嘅。
成日參觀呢啲大宅咧，都會見到呢啲即係好似中國製嘅陶瓷咁樣。佢哋以前可能喺貿易嘅時候咧，就好興會有啲 collection 係貿易買賣啊，或者送贈咁樣，叫 China 咁樣嘅陶瓷，當係一個藝術品咁樣。呢個就係以前佢哋嘅睡房啦，啲床。嗱，呢個就係之前 Civil War 咧，嗰啲人喺度住咗一陣留低嘅一啲嘢。頭先睇完一間睡房啦，第一間呢間咧就係女主人嘅睡房，咁就係好似多啲裝飾啦。我唔係好明點解男主人同女主人分開房，咁但係咧就係啦。頭先個義工係咁講，張床都似，因為太細張。呢幅畫咧就叫做 Perfect Wife。點解 Perfect Wife 咧？即係完美嘅妻子。咁就係第一咧，佢個手嗰度咧揸住個鎖匙啦，就係話佢係一個好嘅 housekeeper 啦。然之後咧，隻手咧整住個嘴咧，就係話唔會講是非。同埋隻手咧有個雀咧，有個係咪白鴿咧？就係話佢會係保持和平，以及咧佢隻腳係個龜喺下邊，即係佢會好慢慢咁樣行，唔會急咁樣。咁呢個就係以前年代啲人覺得嘅完美嘅太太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呢間屋嘅圖書館啦，好多書。咁佢嗰度咧有塊牌就話有85% 嘅書咧都係有睇過。雖然我唔知佢哋點樣知道係有85% 嘅書係有睇過。咁但係的確咧坐喺呢度陽光充足，又好舒適嘅做嘢睇書都係。呢個皇冠頭咧，我嚟咗幾次都冇留意到。頭先講話咧，原來呢個皇冠頭咧係由呢隻船呢個旗上面嗰一點嗰度拎落嚟嘅。同埋佢話俾我聽咧，係原來呢個英國旗咧喺船上面就叫 Union Jack， 但係如果唔喺船上面咧就叫 Union Flag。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，但係佢咁講。National Trust 啦，其實都好出名係打理啲花園嘅。不過咧，因為而家先至係3月初啦，都係有少少涼，所以咧就唔係好多花，得呢啲咁嘅水仙出咗。但係相信過多2個月咧，就會非常之多花同埋好靚，遲啲呢啲仲會有蘋果咁樣。行完花園之後，就嚟睇呢個 second hand bookshop 啦，尋下寶先。入到嚟咧，有個 National Trust 嗰啲地圖啦，跟住咧亦都要睇下嘞喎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書啊，仲有一啲 puzzle 賣添，真係可以嚟尋下寶。行完 second hand bookshop 之後咧，就可以嚟到呢度睇翻呢啲花啦。National Trust 都定期都有嗰個時間嘅花，都係好高質嘅，通常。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呢類型嘅影片呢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仲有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喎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成日咧嚟到 National Trust 或者 English Heritage 啲地方咧，就好多呢啲 wildlife 啦。雖然喺普通嘅一啲鴨冇乜特別，我唔知呢隻叫咩名，綿羊咁，但係咧每次見到都係好開心。雖然我已經睇咗幾年，但係都係仍然係好開心嘅，見到啲小動物。